今集帶大家嚟到築地市場，呢度有好多生果賣，有好多乾貨賣，仲有煮嘢食嘅材料，生果，哇，芥辣哇沙比啊！仲有魚蛋檔，哇，好多魚蛋啊！嗱，陶瓷碟都有得買啊，真係同食有關嘅嘢都有得買啊！幾多嘢食，多到食唔晒啊！喂，你呢度除咗食魚生之外，仲可以買黑豆。黑豆對身體好，例如納豆對胃好，黑豆對腎好。男人要補腎，唔好甩頭髮，要烏黑秀髮就要食黑豆。600幾蚊就咁大包啦，大過我塊面，真係。哇！買完啦，呢個係咩啊？呢個係甜蛋啊！係喎，好味喎。點樣 OK 法啊？因為 juice，同埋佢嗰啲甜咧唔係死甜。OK 嘅。即係唔係砂糖嗰隻甜？係啊。咁係咩甜啊150 yen。係冰糖嗰隻甜。清甜。精液？清甜。哦。唔知有冇就諗到精液嘅。我聽到你講，我聽到你講，唔信聽眾自己聽翻。知唔知啊？好啊。好清甜啊！邊買一條啊？你有買？就咁多？你好想食？好味喎。飛埋嚟啊！OK 嘅，清甜，真係只能夠用清甜嚟形容。我見到有魷魚絲係超大盛啊，係特大盛啊，塞滿爆盒啊，然後大大抽係任你攞嚟試食。一抽就係咁多啦。好味喎！正常嘅味道咯，鮮鮮甜甜咯。最緊要係咩？多到流出嚟啊！超誇張啊！太誇張啦！即刻等我買返盒先。大豆去補大豆。お味見出てますよ。せっかくなんでね、さあお味見でよ。さあカマスキの珍しいやつ。さあ今代。喂，做乜唔執翻條長繩？今日我嚟食北海番屋，北海番屋食咩嘅咧？就係食刺身當飯，同埋我隻嘢飛嚟飛去，同埋燒海鮮。哇！今日俾我發現咗有好嘢喎，睇咩嚟嘅？限定品啊！肥美吞拿拖羅啊！好爆火啊！哇！呢個係咩？係大拖羅啊！佢咧有啲骨腩嘅嘢喺度嘅喎，應該就係咧佢用嚟做刺身飯咧嗰啲頭頭尾尾嚟嘅，咁應該都唔差噶啦，我諗啲質素，好期待啊！一個唔小心冇睇火，燒到成個燶咗啊！再燒過先。好啦，跟住然後我哋就嚟一個冇咁熟嘅，因為頭先嗰個太熟啦。我哋而家試一個比較生少少，生到咧攣開嘅。試下咩味先？生少少咧，去扮牙啲過後咁，但冇咁濃啦，魚油啦。我覺得燶啲好食啲。再嚟呢一個，呢個係咩？口骨嚟嘅。佢話呢一個係吞拿魚腩，喂有骨嘅，切唔開嘅喎，攞鉸剪剪。再睇下呢度，生㗎有少少，咁而家我試啦，好大個肥膏喎，彈牙，冇乜味㗎但清淡咯，反而肉嗰啲咧比較香啲，好肥嗰啲地方咧冇乜味嘅。好，然後再試食呢個大拖羅，好肥美嘅大拖羅。我就咁拿一拿嘅啫，好多油。
成口都係魚油，有少少似三文魚，但淡啲，同埋佢落咗黑椒，好香，好腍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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燒到脆卜卜呢個皮，因為好多油啊嘛，咁所以個皮咧都幾脆，再加埋佢啲肉裏邊咧好軟腍，好多汁，可以就好 juicy。隔離左右都羨慕我家食，因為呢間嘢全部都係食刺身飯嘅，啲人冇乜人燒嘢食嘅。我哋而家咧就試食呢一個帶子，咁咧都成50蚊港紙一隻嘅。而家即刻試下先。好清甜喎，不過熟咗啲，真係，因為我燒得太熟，就都好有味，鮮味。而家試食下，然後咧燒完之後咧，好多水，啷下咁，飲下先，好鮮甜。好彈牙嘅，燒到啱啱好離殼，半生熟，越嚼越有汁。你睇下佢冇縮水㗎，成隻蜆都。平時嗰啲縮到咧，得翻的士咁多嘅啫。而家係仲係咁大隻蜆，俾我剪咗一忽就有嚟啦。成嚿嚟好好味，好重海水味，同埋半生熟嘅燒到，好滑啊，好481一隻，貴起30蚊港紙度啦一隻，30幾蚊，35蚊啦，抵唔抵啊？OK得，好啦，我哋繼續食啦。嚟到築地市場，除咗食海鮮當飯、壽司、刺身之類，仲可以嚟買下乾貨類嘅噃。呢度嘅乾貨類林林總總，多到都不能盡錄啊，眼花繚亂。但係我要介紹大家嚟買葉織物。平時嘅葉織物多數都係瓜瓜菜菜，但係呢度嘅葉織物有咩咁特別呢？即刻嚟睇下。咪住，你想睇更多？留意下一集啦，拜拜。